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King，咁今日咧就講完呢個第7條就講呢個第8條啦。咁第8條咧佢就係話俾咗個 source of tension 你，就叫你揾翻嗰個，唔係俾咗個 source of tension 你，跟住咧佢俾咗個 part，即係呢個 curve pass 呢個嘅。咁佢唔係問你嗰條 curve 叫咩名，係問你個 horizontal asymptom 係咩嘢，係啦。咁所以佢開頭 A 題咧就有少少刁難你嘅 feel 啦。咁唔緊要啦，我哋就做下先，因為佢其實揾 horizontal asymptom 同你揾嗰條 curve 個名其實差唔多做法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可以一律話加埋咧係呢個 y 等於in 咗個 slope 去，咁就係 x square 加 4x 加 k 啦，除翻 x 減2嘅4次 dx。咁呢度點樣做咧？我哋可以見到逢親遇到呢啲分母係有個 polynomial 啦，咁分子就咁樣，即係 polynomial 除翻 polynomial。咁我哋呢個時候應該點做咧？我有一套特別嘅做法嘅，睇下你哋會唔會參考。就係咧，我會先抽咗個 x 出嚟先，即係先寫咗個 x 先，然之後咧我會寫咗 x 減2。而唔係後面嗰啲嘢，咁我哋又砌咗我哋嘅 x square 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再加翻因為我哋呢度係負 x 啊嘛，咁但係我哋而家係要正 4x，咁所以我哋要加翻因為我哋 6x 減2x 係 4x 啊嘛，咁我哋又砌咗兩嚿啦，咁我哋仲爭嘅咧就係後面嗰個 k， 咁呢度負12啊嘛，我上面冇負12，我咪加翻12俾佢咯，加翻個 k 咯，咁除翻呢個 x 減2嘅4次啦，再 dx 嘅，係啦，或者可以咁嘅，或者你可以用長除，即係你可能就x square 加 4x。加 k 除翻 x 減2啦，咁你咪用翻 long division 嚟做咯，係 x square 減 2x， 跟住呢個就係 6x 加 k， 咁呢個咪加6咯，咁啊 6x 減12，咁呢個咪 k 加12咯，係一樣嘅啫其實，咁所以你上面就可以寫做x 減2 x 加6加 k 加12，除翻我哋嘅 x 減2嘅4次都可以嘅，係啦，咁但係對我嚟講係慢啲啫，咁但係咧呢個勝在穩定啦，咁呢個咧就勝在快啦，係啦，但係有機會錯啦，就可以用呢兩個方法做嘅，咁但係邏輯上咧你都係會砌到我下面呢啲嘢嘅，係啦，咁 A 題大概都可以咁樣做啦。好，然之後砌到呢嚿嘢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寫到咁樣 x 減2 x 加6加翻12加 k， 除翻我哋嘅 x 減2嘅4次方 dx。好，咁然之後咧呢嚿嘢就會等於x 加6除翻 x 減2嘅3次，約咗噶啦，即係左邊呢一嚿，即係你將呢兩個分開，咁其中一嚿呢個約咗翻呢度。好，然之後再加翻 k 加12除翻我哋嘅 x 減2嘅4次嘅 dx。咁右邊呢嚿就輕鬆啦，左邊呢嚿又可以點做咧？我又會用翻同一個做法嘅，就係喺個分子度砌翻 x 減2出嚟。咁因為佢加係 x 加6啊嘛，加翻8俾佢咯。咁其實就同上面一模一樣啦。至於呢度咧，我會寫做k 加12抽咗出嚟先，然之後咧我會寫到咁樣，係因為你 D 裏面嗰嚿嘢同下面呢度係一樣，你先可以做嗰個 power rule 啊嘛。咁其實都係 substitution 嚟嘅啫。然之後呢嚿再分開啦。然之後呢嚿其實可以搞掂嘅應該，咁就係負嘅3分之 x 減2嘅3次，上面就係呢個 k 加12嚟嘅，係啦。其實呢嚿嘢你 D 咗佢，其實就即係其實佢呢度個樣，呢度個樣其實真係裡面餡裏面個樣，只不過我可能in 嘅方法有啲唔同咁，所以就 simplify 咗啫，係啦。咁至於前面嗰兩嚿咧就照做嘅啫，都係 D x 減2除翻 x 減2嘅 square 加翻8，然之後 D 個 x 減2除翻 x 減2嘅3次，搞翻我哋後面頭先計完嗰嚿，跟住就等於呢度就我跳下 step 啦，佢就會喺呢嚿嘢，跟住3次方咧佢就係應該係負4除翻 x 減2嘅 square， 然之後呢度係會減我添 k 加12除翻3 x 減2嘅3次加翻個 c。咁 in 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發現佢條 curve 咧，當佢趨向於無限咧。咁佢咧嗰個 horizontal asymptom 就係個 c， 所以其實咧我哋佢俾咗你 pass through 呢個點咧，咁其實就係攞嚟揾個 c 係咩咧？咁我哋就可以話when x 等於係咪3負9啊？係 when x 等於3啦，咁 y 咧就係負9，咁所以咧負9等於代翻落去嗰個 curve 度啦。咁呢度咧 c 可以揾到係睇下先，呢度可以用 calculate 讀嘅，負9加1除3減2加4除3減2嘅 square， 咁樣係負4加翻 k 加12除翻3，咁呢度可以揾到 c 係啲 k over 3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寫呢個加碼除，加碼咧就係 y 等於負 x 減2 over 1，唔係 x 負 x 減2分之1減翻4 over x 減2嘅2次，減翻 k 加12除翻就係呢嚿嘢啦，加翻 k over 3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揾到個 horizontal asymptom 咧，咁就係y 對 k 加 k over 3，即係你唔係淨係寫呢嚿嘅，你要寫翻嗰條 equation 個名，
先得嘅。係記得 horizontal 係 y 等於乜乜乜同埋係啦。好，咁呢條嘅 A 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嘅 B 咧，做下我哋嘅 B 先。我哋嘅 B 咧就話 proof 呢個係 no inflection point， 咁就係當 K 係大過6啦。咁no inflection point 嘅意思咁就即係話呢個D 兩次係唔等於0嘅。咁就 for all x 係喺嗰個範圍度啦，即係去係咯。除咗呢個2之外，係啦。呢個位寫錯咗，我冇介意，可能寫錯咗少少嘢，但係大家睇得明就可以。即係呢個位就係對所有 x 喺呢個實數度，除咗喺2之外，係啦。咁就係即係我哋 f(x) 可以代落去，即係 x 可以代落嘅數嘅範圍啦。好，咁我哋 D 去一和先。咁頭先話 dy dx 係等於咩 x 2次加 4x 加 k， 除翻我哋嘅 x 減2嘅4次方。咁我哋 D 都去一和啦，當然。咁呢度我哋可以做啲咩咧？正常如果我哋揾 inflection point 應該都係話，如果呢個等於0，跟住就揾翻嗰兩個 x 嘅 value 嘅。咁如果 if D 2次 y dx square 唔等於0，咁呢抽嘢理應嚟講都係唔等於0嘅。咁就 for k 我哋係大過6噶啦。喺我哋係要揾 k 大過6嘅時候個 case 啦。咁我哋就 check 一 check 佢係咪啦。咁啊 check。個 delta 咧就係8 2次減翻4乘1乘翻2k 加4。點解要 check delta？ 因為如果你 delta 係細過0，就 for k 大過6，咁你條 curve 咁咪即係掂唔咁你嗰條 curve 咪即係掂唔到嗰條 x， 即係呢條。咁你掂唔到嗰條 x， 咁就即係話你 for all x 係唔等於0咯。咁你唔等於0咪推到呢個 check 咯。所以 check delta 係一個最快嘅方法嚟嘅。好，咁然之後我哋就等於64減翻16減翻8k， 就等於48減8k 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話啦，因為 for 呢個 k 大過6，咁 delta 呢個咧係細過0嘅。嗱，就印證咗我哋頭先講嘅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上面呢嚿嘢咧 x square 加 8x 加 2k 加4係唔等於0嘅。for all x 喺個 real number 度，除咗我哋嘅2，咁就 for k 係大過6。咁所以我哋可以推論到D 兩次呢嚿嘢係唔等於0嘅。for this case， 咁所以咧gamma咧就冇 point of inflection 咯，就係咁，係啦。我仲有另一種做法嘅，就係話，直情就係話，當呢個 D 2次 y dx square 等於0，即係 suppose 佢可以等於0嘅時候咧，咁就即係話 x square 加 8x 加 2k 加4係等於0。咁我哋咧就直情揾翻個 x 出嚟啦。應該12嚟嘅呢個，傻12嚟嘅呢個。咁我就會話啦，因為 for k 大過6 those values of x are not real 啦，當然，因為咧你大過6咧，咁你根號裏面嘅嘢就係負啦，咁根號裏面嘅嘢係負，咁就 imaginary number 咁就唔係 real number 嚟，咁所以咧 there doesn't exist inflection point， 咁所以咧就加埋就冇啦，係啦，就兩個方法，一個方法咧就係你 check delta， 另一個方法就係你直情揾個點出嚟，跟住咧你就話當 k 係大過6咧，佢唔 real 喎，咁即係嗰兩個點唔存在根本就係啦，咁兩個方法啦。好，咁然之後我哋做下我哋嘅 C 啊 ，C 就係話咧，有人就話佢有兩個啦，當 K 係細過6，即係話嗱 K 大過6咧就冇啦 ，K 細過6總係有啦啩，即係人咁樣覺得啦。咁你同唔同意啦？咁我哋當然係要有呢個求真精神揾翻佢出嚟啦。唔係求真精神，係求分精神啦，即係我哋要分啊，唔係要真相係啦，即係我哋要分數就可以啦。好，咁我哋做下個 C 啦。咁咧咁就寫啦，when 呢個 K 係細過6啦。咁我哋有都係有兩個方法做嘅。我標埋呢個2號方法，呢個係1號方法。如果我哋1號方法做完 B 咧，咁我哋都用翻1號方法做 C 啦。照翻我哋而家1號方法咧 ，delta 咧when K 大過 delta 咧係等於呢個，其實都係照抄翻成個 delta。呢個 delta 係48減 8k， 48減 8k。然之後咧，佢呢個係大過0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咁咪即係有兩個咯，咪咩 agree 咯，係咪咧？咁未必嘅。點解呢個1號方法做 B 嘅時候咁 effective， 做 C 呢個嘅時候就咁容易漏咧？你表面上係睇到有兩個 root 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用我哋嘅2號方法做咧，即係話 when 我哋2號方法咧就揾到 x 係等於-4加12減我哋嘅 2k 開方，或者 x 係等於我哋嘅-4減12減 2k 嘅 square root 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 k 細過6咧，係咪就係代表呢度有兩個咧？係啦，其實有時未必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嗰陣時做咧就喺度諗，你係 real 啊，但係咧你記唔記得你個 range 係唔包啲咩嘅？你係話唔包2啊嘛。咁所以如果你個 inflection point 有2呢一點，咁你咪玩完咯。咁你咪唔啱咯。係啦，咁我就砌啦。-4加12減 2k， 咁就係 what if x 等於2，咁我哋就
試下做下，揾到 K， 即係揾到嗰個 value of K 出嚟啦。咁呢度12減 2K 咧就係36，掉咗個 square root 再過去啫。咁K 咧我哋係揾到係我哋揾到 K 係負12嘅，咁佢係細過6噶啦。咁我哋就話所以 when K 等於負12，同埋呢個D 兩次啦，係等於0嘅時候咧 ，X 係等於2嘅，或者 X 咧呢個係要 reject 嘅。咁所以咧咁就其實呢個英文嚟，咁所以咧 this a special case when X 等於負12。所以咧呢啲 necessary 轉黐線咁樣咧 necessary that gamma has 我呢個細過嘅 has two inflection point。咁所以咧 I don't agree 咯。呢個係我即係研究過嘅一個方法嚟嘅，即係2號呢個方法咧勝在穩定，但係1呢個方法咧勝在快。但係快之餘咧，你 C 呢度咧，如果你淨係 check 呢個題冇用嘅，你要 check 佢嗰個點咧係咪食中呢個2嘅，係啦，你要諗一個 K 嘅 value 出嚟嘅，係啦。咁暫時嚟講，我仲未諗到其他方法啦。咁但係如果有其他方法咧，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聽點樣做啦。咁